我要着踢啊，着踢啊，仲未夠啊，6000轉啊要。哇！如果你仲見到而家啲車啲人揸法係響，好老實啲，幾好笑啊，根本冇必要。聽聞啊，今日試咩車啊？哇 ！Civic Type R 呢架算係最後一代日本做單門 Civic Type R。咁最重要就係 Civic 單門不嬲都係我嗰個年代啊玩車嘅一個入門嘅首選嚟嘅，仲要係 Type R。近年 JDM 又炒到好興啦，咁所以呢架第一代嘅 Civic Type R 亦都係 Type R 裏邊嘅第3款。咁連呢一款嘅車咧都賣到好貴，我其實一路都冇揸過嘅，咁好懷念 VTEC， 啪一聲我種感覺，正試車。今次借出呢部咁罕有嘅車嘅朋友，其實係我哋 YouTube 嘅觀眾嘅，仲交低架車時就咁就，你揸啦，咁試啦。其實有好多車咧，我哋都仲排緊隊拍嘅，就係啲觀眾主動話俾我哋聽，有收藏咗啲咩好車咁樣。喺呢度先向我啲未拍嘅朋友講聲對唔住先，我哋排緊隊啊，就快噶啦。如果大家有啲乜嘢老爺車啊、經典車啊，想我哋拍攝講下試下車嘅，拜託聯絡我哋。咁當然個方法就係 email 啦、Facebook 啦、YouTube 啦都可以嘅。當然記得 subscribe 啦。follow 啦。本田嘅 Type R 咧，正式嚟講就係由 NS6R 開始嘅。呢架車我都有試過嘅，咁有興趣可以點翻個資訊卡嚟睇睇啦。咁第二架就真係都好出名嘅，叫 Integra Type R， 亦都係好多人識嘅，叫 DC2 啦啊。呢架就係第3架啦。咁但係好奇怪，個 DC2 生產嘅年期係長啲嘅。呢部 Civic Type R 喺3年嘅生產期裏邊咧，得16000幾部，同埋係冇出口過嘅，都係日本嘅，咁所以鬼佬就唔係太識呢架車嘅。呢架 Civic Type R 用嘅引擎 B16B 咧，其實係同 Integra 一個係同出一源嘅，不過 CC 就細咗咯，但係就馬力185匹嘅，咁即係每公升輸出嘅馬力數字咧係110幾匹嘅，都幾高㗎嗰陣時。不過因為有 DC2 喺度。咁所以呢架喺當其時又未至於好大紅大紫嘅。我問過啲喺我個年代玩賽車嘅朋友都話：喂，咁啊梗係 DC2 啦，快咁多。又真係嘅。如果你相比 DC2，比呢架真係明顯係快啲嘅。再加上嗰陣時玩賽車嘅賽例，其實已經開始有改變㗎啦，開始玩2000㗎啦。咁所以1600就算係新手都變成唔係佢哋最優先嘅選擇咯。機械上有咩唔同咧？呢架其實佢同 Integra Type R 係一樣嗰個處理手法，偷輕，用副 VTEC 好勁嘅 engine 啦，有 LSD 嘅，仲有就係成個車身加固咗嘅，咁懸掛又再整過嘅。不過 Honda 做親嘅 Type R 都好認真做㗎，好老實。所以佢唔係純粹俾你喺街飛下嘅，你真係攞落場都得嘅。呢下先至係最珍貴嘅。咁呢代 EK9 完咗生產之後，即係2000年之後 ，Civic 嘅 Type R 有繼續出嘅，但係就唔再喺日本生產啦，就搬到去英國生產啦。底盤其實都有啲唔一樣啦。咁佢用嘅 Jazz 嘅底盤去再變成一個 Civic Type R， 馬力係有200匹嘅嗰陣時，規格上係唔差嘅。但係你諗深一層，日本當年做 Type R 嗰個心思其實就去鬥咯，就去贏咯，就咁簡單咯。但係英國版當其時做嘅 Type R 嘅諗法就唔係好似日本嗰種嘅。歐洲版嗰個諗法係好似當你 GTI 咁啦，即係有個高性能嘅版本。但係日本嘅 Type R 就係我係諗住去鬥㗎，你哋揾地行街都得，即係調翻轉嚟諗法嘅。我上次試大踢係幾多年前？應該有20幾年前嘅。咁但係當其時試嘅就唔係呢隻好嘢啦，係咪先？當其時試嘅係 VTI 啊、SIR 啊 ，VTEC 嘅 kick in 大概5500轉、6000轉。嗱，我記得好清楚，因為 VTEC 實在太過異類啦，低轉有力，跟住去到 kick in 嗰下，嗰種爆發力同好粗鄙嘅聲音，好賽車咁樣，呢架更加犀利，去到8000幾轉，kick in 係6000轉。當其時又冇試過咧，我印象中
我啲前輩都好似冇乜邊個試過。入水貨車入得好多嘅，當年啊，雷米高好似都係主力入 DC，而反而呢屆冇乜點入嘅。今日當然唔可以同 Civic 當年最熱門嘅場地公主道去飛啦，想死咩？拎去大帽山試一試，最主要試8000轉，轟轟轟！我要着踢啊，着踢啊，仲未夠啊，6000轉啊要 ，yeah， 哇，死好鬼懷念着踢嗰種感覺。哇！我真係唔明嗰陣時點解咁多人玩呢款車啊！即係就算講緊嘅唔係 EK9呢一部最頂級嘅 Civic， 但係老實。玩車嘅有乜可能唔曾經夢想過自己有部 Civic？ 最好就係大踢 ，VTI 係次選 ，SIR 係首選。咁當然，原來仲有個神級之選就係呢一部啦。真係有啲難度啊 ！keep 呢一個6000至8000轉，係要慢慢再摸熟架車嘅特性。但係你係忍唔住，好想咯6000、8000、6000、8000、6000、8000。嗱，8200轉最高啦 ，keep 住呢個轉數。喺怠速至到6000轉之前，其實佢係用緊一個 normal cam， 即係慳油啦，扭力好少少啦，家庭啲啊。尤其是呢部1600嘅個 CC 細啲，就更加覺得6000轉之下好似冇乜嘢咁喎。係好似平時車咁啫，好易揸嘅其實。咁所以你就咁揸，你唔會覺得睇唔係啩？舊個大踢真係咁樣嘅。喺呢個 VTEC 出現之前，其實快車有快車嘅機器，街車有街車嘅機器。咁你如果真係將部快車嘅機器當街車咁揸，你就成日都要就住部機器嚟用，特別喺低樓嘅時候，因為佢哋嘅低樓真係唔好嘅，個 cam loop 係好尖嘅，佢係適合高轉，轉得好快，掘個窪係掘得好深嗰種嘅設計嚟嘅。所以點解以前啲人揸啲街飛車咧，啲 MK 車咧，成日都起步佢真係需要咁樣，因為佢冇乜低轉。如果你仲見到而家啲車啲人揸法係好老實嘅，幾好笑，根本冇必要。副引擎嘅聲、死氣嘅聲，你真係覺得同我當年喺珠海賽車場試一部 EG 偷輕晒好似嘅感覺，起碼啲聲好似嘅。即係所以呢部計奇妙嘅地方就係平時揸嘅時候真係好似買餸車度咧無輪嘅，但係當你 click in 咗嘅時候，哇！喺當其時嚟講，你係冇車係有咁嘅特性嘅，起碼冇呢種氣氛。仲有就係當你6000轉一 click in 嘅時候，佢啲力真係猛咗嘅。咁當然而家呢一架係有翻上一年份，同我印象中以前嘅 SIR 係有少少唔同。我記得 SIR 咧一 kick in 嘅時候咧，嗰個力係再洶湧啲嘅。咁當然你所謂嘅洶湧唔係而家嘅 turbo 車啦，而家嘅 turbo 車你買部點4T 你都好洶湧㗎。你如果着咗佢嘅話，喺呢啲咁嘅急彎裏邊咧，個 body roll 好細嘅。咁但係佢又唔係用一套好硬嘅懸掛喎。我直頭諗起我當年喺珠海試一下 EG 嘅時候，有啲似嘅，佢唔係好硬嘅啫，唔會話硬到好似成塊鐵板咁嘅。佢唔係真係裝4條水喉通咁樣撐到你硬一硬。雖然係頭轆車，但係嗰個感覺同埋一個 message 喺個軚盤嗰度，有時開一開，你覺得咦條胎剪到某啲嘢喎，嗰種感覺咧又出翻嚟嘅。仲有一個要點就係好易揸。
四輪雙搖臂係真係好易揸嘅車嚟嘅，四個轆個 geometry 係控制得好穩定嘅，你唔會覺得去到某個 limit 嘅時候會出現一啲異變嘅情況嚟嘅。所以呢套月掛當其時抌落思域都好多人讚嘅，因為覺得本田你都傻傻地一架咁嘅民用車擠四輪嘅雙搖臂落去，但係擠咗雙搖臂之後，佢車廂一樣咁大，你真係吹佢唔漲。望落去思域真係好似一架好普通嘅車，四個轆放到好角落頭，車廂裏邊其實好大，係為咗真係好實用嘅原因嚟嘅。當本田真係好認真咁去 tune 嘅時候，哇！呢架嘢原來跑山都 OK 嘅喎。問題你識唔識得用佢副引擎嘅啫喎。而家佢嘅 close ratio 記憶之中，佢係比普通嘅 Civic 當然係 close 咗好多啦。咁但係應付呢條山路都仲係未夠 close 嘅。個關鍵係當你一收油嘅時候，佢會好易就跌出6000轉之外。大山係比較難 keep 嘅，或者我未夠技巧可以 keep 得到佢，因為我又唔想成日拍到落一波嘅情況。而家我揸咗2-3轉，揸熟啲嘅話，可能你 keep 到佢5000零喺個入彎前嘅動作。但係你一出彎 ，NA 引擎你都係要時間等佢上嘅，等佢消化下啖油嘅。咁所以你話係咪真係成個大山，就算俾你上山呢一段6000至8000，我諗真係有啲人做到啩，我諗有啲真係超級高手可以做得到。VTEC 出現之後咧，其實好多廠都陸續推出相類似嘅嘢，因為都唔係一啲新到外太空飛嚟嘅概念嚟嘅，兩種 cam 轉換嘅諗法，真係去到量產嘅話，其實 VTEC 係最成功嘅。咁後期有譬如大家記得嘅3菱 Myvac 啦，豐田嘅 VVTi 都係呢一種嘢，寶馬嘅 Veloz 都係呢種嘢。但係如果真係講日本嗰兩個對手嗰套咧，嗰種突然間轉換嘅感覺都冇 VTEC 咁誇張嘅，嗰種突然間變翻後生嗰種感覺，亦都冇 VTEC 咁誇張嘅，力啊聲啊都冇咁犀利嘅。就算真係抌落賽車場，都係 VTEC proven 咗係 work 嘅。點解咁多人話揸翻以前啲車，特別係 JDM， 真係好有感覺咧？就係喂，你淨係坐喺度已經知道係唔同啦。跑得嘅車就係要矮㗎啦。其實呢個唔係淨係 JDM 先有嘅，以前好多歐洲廠都咁做㗎。但係日本廠係真係比較頑固少少。第二就係梗係要輕㗎啦。引擎當然係好重要嘅，但係你整好咗個骨架先。日本廠去到新嘅86都仲係玩緊呢一套嘅。所以點解咁多人仲係買 JDM 覺得好好玩，好有感覺？其實好大程度就係成個 config 就係一啲做賽車、做跑車最 original 嘅 concept， 得意咯，係嘛？可惜嘅就係而家因為廢氣啊、噪音啊嗰啲咩 iVTEC 其實都冇咗呢一種6000轉就係咁咯。頭先聽唔聽到6000轉 VTEC kick in 嘅聲啊？冇理由聽唔到，我做咗好多次噶咯。試完車嘅感覺好深刻啊，因為揸嘅方法咧，真係同而家嘅 turbo 車完全唔一樣。而家嘅 turbo 車咧，5-6千轉好巴閉噶啦，好似拉里咁去到8000轉嘅 turbo 引擎，哇頂呱呱噶啦！喂，呢部8000幾啊？如果改埋裝，11000都有啊！但係關鍵係個揸法已經完全唔一樣啦。你要用到最大嘅馬力，你必須要同個引擎好有溝通，波段要用得啱，要好識咁 keep 住個引擎喺呢2000零轉之間。要嘅技巧係真係有嘅，要嘅感覺亦都要強烈嘅。你同架車嘅溝通係要比較豐富少少嘅。呢種嘅揸法好老實，已經係文化遺產嚟㗎啦。事實上呢架車都係文化遺產嚟嘅。就算佢唔係世界文化遺產，都好應該係香港文化遺產。因為一方面佢係好多香港賽車手嘅育成器嚟㗎，另外一方面我呢個年紀冇揸過思域，真係冇後生過㗎。